咁小弟咧就何振飛啦。咁今晚咧就係2026年6月30號，聽日係7·1回歸。咁即係今晚上落嚟講有咩問題咧？我哋喺香港咧，原來唔係我哋嘅問題。嗱，咁我哋咧就有香港身份證啊，有回鄉證啊，有回鄉證啊，有特區護照有特區護照，又有英國嚟啊，就有 BNO 我哋喺香港啊冇問題嘅喎。有保安牌啊，各樣都有齊啊。唔係我哋嘅問題啊！而家發覺咧，原來係啲右腳咧，可能就冇香港身份證啊。喺啲宗教上邊，你唔會乜人都歡迎啊。但係佢哋又未必話俾你聽有身份證噶嘛。乜人都歡迎。喺啲飲食業嘅咧，飲食業界咧。服務嘅人咧，有啲咧就唔知佢哋係咪有身份證噶嘛嚇。又唔知噶嘛，我哋都你唔會無端端喺飲食業買個早餐又問下人哋有冇身份證啊。又喺宗教上面又唔會無端端問下佢有冇身份證啊。攞個身份證嚟睇啊。所以咧就唔關我哋事啊。而家問題係唔係我哋有問題，就問題咧就其他人嘅嘢，我哋又未必了解清楚嘅。所以咧就產生問題啊。人哋未必好歡迎我哋噶嘛。冇辦法。